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ndra， 我而家咧就喺溫哥華嘅國際機場。嗱，自從疫情以嚟咧，我咧就已經3年咧都冇坐過飛機啦。咁今次咧搭飛機係非常之開心。咁我去邊咧？我就去 Halifax。咁我去嗰度做咩咧？第一就係去探朋友啦，第二咧就係去旅遊，第三咧就係去拍片俾大家睇，就向大家咧介紹一下東岸 Nova Scotia 嘅景色嘅，因為咧未必咧好多朋友都去過嘅。好啦，咁咧唔講啦，我而家要登機啦。咁啊去到 Halifax 咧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由 Vancouver 直航去 Halifax 咧，就大概係5個半鐘頭，而每日咧就只有一班機嘅啫。Halifax 咧就快 Vancouver 4個鐘頭嘅，咁就位於東岸嘅 Nova Scotia， 喺加拿大裏邊咧，佢係排行第2細嘅省份。嗱 Halifax 咧雖然喺加拿大嘅東岸，不過咧氣候咧相對地都係溫和噶。咁冬天咧就冇多倫多或者 Montreal 咁凍啦。咁亦都可能係因為靠近大西洋嘅關係啦。咁而夏天咧亦都唔係好熱嘅。7月份咧都大概係20幾度嘅啫。嗱，根據2021年嘅統計咧 ，Nova Scotia 咧成個省咧都只係得97萬人到啫，而大部分嘅居民咧都係歐洲移民嘅後代。嗱 Halifax 咧就係一個沿海嘅城市啦，咁亦都係 Nova Scotia 嘅首府嚟嘅。咁個城市就唔係好大啦，40幾萬人口，就差唔多等於 Burnaby 加埋 Richmond 咁上下啦。不過咧，呢個城市咧有好多歷史嘅。咁喺18世紀咧，呢一度咧係英國人同法國人咧打仗嘅地方。咁而 Halifax 呢個成個 territory 咧就係佢哋必爭之地嚟㗎。咁大家咧望下嗰邊啦，嗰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George Island 嘅地方。咁佢原本咧就係一個監獄嚟嘅。咁當英國人咧打勝仗之後咧，就將好多嘅法國人咧就擺咗喺嗰個島嗰度咧，就係囚禁住佢哋嘅。Hello， 嗱，我而家就喺 Halifax 嘅downtown，而家咧就係星期6嘅上晝，咁我咧就可以參觀咧呢個Breweries Farmers Market 啦。咁佢哋淨係星期6上晝先開嘅啫。咁佢哋原本呢啲 building 咧，全部都係啲釀啤酒嘅地方。咁政府咧就係將佢哋咧就夾埋一齊啦嚇，而家就變成一個 Farmers Market。咁咧就裏邊咧有好多攤檔嘅，咁就係全部咧都係攞嚟支持本地嘅農夫bakers 啲小型企業，咁啊等佢哋咧可以喺度買嘢嘅。咁裏邊咧好多特色嘅商品嘅，亦都有好多食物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去睇下啦，好嗎？每逢星期6咧嘅上晝咧，啲人咧都好中意嚟呢個 Farmers Market 咧，去有啲 gathering catch up 咁樣，然之後睇下啲乜嘢買啊，支持咧本地嘅商戶啊。睇下呢個 building 係點嘅先。總共咧有成30間企業喺度嘅喎。之前咧係好多唔同嘅 building 咧，啲釀酒廠咧夾埋一齊嘅。咁佢哋咧就將佢哋咧就係連埋一齊。另一個 farmers market 啦，就係 Seaport Farmer Market。
咁咧就係喺另外一邊嘅，亦都係喺呢個waterfront 嘅隔離啦。嗱，喺郵輪碼頭咧，一直行到去 Farmers Market 咧，其實咧都好遠下嘅。不過咧，佢哋沿途咧有好多呢啲飾物啦，有啲裝飾啦，同埋咧有啲雕像啊，話俾你聽關於 Halifax 嘅歷史啊、古仔啊咁。咁所以咧又唔會覺得好悶喎。咁另外對面咧呢度咧有一個商場啦，咁你係行到攰攰地又可以去飲杯咖啡啊，或者食啲嘢啊咁樣樣。嗱，呢位女士咧同我老公咧都有啲關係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都係同一個祖先啊。我老公個 family 咧都係由俄羅斯過嚟加拿大嘅猶太人嘅移民嚟嘅，而且咧佢媽咪咧同呢位女士咧係同一個 generation 嚟添。終於都到啦，呢個 Seaport Farmers Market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咦？呢個 market 好唔同喎，一層過嘅喎。好彩有冷氣啫，如果唔係咧就熱死啦。好，睇下佢賣啲咩先。Kombucha， 我有陣時都會飲嘅。呢個咧對嗰個消化咧、腸胃嗰啲益生菌咧係好有幫助嘅。有啲handmade 嘅果醬啦。homemade 嘅果醬，用 wild blueberries 整嘅，酸酸地喎。因為咧佢哋咧即係 wild berries 咧係比較酸嘅，就冇喺超級市場買嗰 jam 咧咁甜嘅。其實有啲 artist 啦，唔少得嘅當然係麵包啦，有好多bakers 喺 Halifax。咦，係 gluten free 嘅噃。呢個規模咧，好似比嗰個大啲喎，呢個規模。呢一個 Farmers Market 咧，就係逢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咧都開嘅。正話嗰個咧就只係開星期六上晝8點到1點嘅啫。有呢個蜜糖啦、apple cider 啦，全部咧都係咧 local 嘅，係 Nova Scotia 嘅產品嚟嘅。仲有呢啲咧就係 organic vegetables 啦，都係本地農夫所種嘅。咦，好多呢隻Boris 嘅 pierogi 喎。有好多其實咧有好多歐洲嘅移民咧喺 Nova Scotia 嘅。呢啲就係佢哋波蘭人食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啲本地嘅藝術家啦，本地嘅 artist 啦，所做嘅藝術品啦，就係關於Nova Scotia 嘅。呢全部都係嗰啲coaster 啦、杯墊啦。另外咧，你睇下，仲有 chopping board 砧板添噃，幾有創意喎！哇，大家睇下呢一檔印度食品。有 samosas 啊、咖喱角啊嗰啲咧幾受歡迎，幾長龍。Nova Scotia 咧真係好多 artist 喺度嘅。好似呢位女士啦，咁佢就係咧自製呢啲絲巾啊、postcard 啊咁樣樣。呢個 Seaport Farmers Market 咧就喺郵輪碼頭嘅對面啦，咁亦都係一個咧卸貨港嚟嘅噃。大家睇下。嗰啲貨船咧，亦都係會經過呢度咧卸落嗰啲貨櫃嘅。咁Halifax 咧亦都係 Nova Scotia 一個好主要嘅運輸港口嚟嘅。大家見到啦嗰邊啦，嗰啲圓柱體啦，嗰啲就係 silos 啦，咁就係儲存嗰啲穀物嘅。有陣時咧，佢哋會儲存啲鹽嘅添噃。咁佢哋儲存咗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用呢個 conveyor 啦，即係嗰啲輸送帶啦。呢度大家見到啦，呢條啦 ，OK， 其實就係一個輸送帶嚟嘅。咁佢哋就將嗰啲穀物啊，或者啲農作物啊，咩都好啦嚇，咁咧就一齊咁咧就輸送嚟呢度啦。然之後咧就會泊一架船喺度啦。咁佢哋就會將嗰個啲農作物啦、嗰啲產品咧就擺落架船啦。然之後個船咧就會運出海啦。就可能係出口啦，亦都係可能咧去運去第二個其他嘅加拿大嘅省份嘅。去完兩個 Farmers Market 啦，咁亦都係去咗呢個 Downtown Halifax 啦。咁而家係時候咧就
揾間喺海邊嘅餐廳飲翻杯啤酒啦，欣賞下 Halifax 嘅海景啦，而且咧仲有街頭表演者啦 busking 添喎，大家欣賞下。而家咧就到我哋 lunch 嘅時間啦，又喺咁美妙嘅小提琴聲之下咧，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海景午餐啦。咁我嗌咗啲咩咧？就係呢個海鮮龍蝦周打魚湯啦，另外咧仲有啲蝦帶子意粉啦，另外咧仲有個hamburger 俾我個小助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好冇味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龍蝦周打湯啦。咦 ？OK 喎，好多料喎。哇，好正喎！然之後咧，睇下個意粉先。好味，有蒜蓉啊！哇，帶子都好大粒下喎。咁呢個 hamburger 啦，OK 喎。因為食得太多薯條啦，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個沙律嘅 side dish。嗱，喺 Downtown Halifax，除咗可以行 Farmers Market 之外咧，仲可以參觀呢架曾經喺第2次世界大戰服役嘅加拿大軍艦。咁咧，而家呢架加拿大嘅海軍戰艦啦，其實咧就已經係退役咗噶啦。咁每一年嘅夏天咧，咁就會泊喺呢度 Halifax 嘅港口啦，就俾人哋參觀啦。跟住冬天咧就會翻去咧船塢嗰度做維修嘅。咁咧呢架船咧就嗰啲 engine 咧就已經係停咗噶啦，差唔多可以講得呢個係一個museum ship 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咧喺度操作嘅地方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船艙啦。雖然咧呢隻船咧已經退咗役，但係咧仲係會聞到嗰啲咧好重嘅油味咯。呢度咧就係船員咧住嘅地方啦，同埋嗰個engine 嘅地方。Engineer's cabin。哇，咁細㗎咋？一張單人床㗎啫喎，乜嘢都冇咯，再加個窗。咦？呢個係船長嘅地方啊！依有隻貓仔。船長住嘅地方咧，好似大啲咯，比普通船員，起碼有個衣櫃先咯。好黑啊！跟住咧有個電話啦，有換衫嘅地方啊，仲有個星，咦？仲有個梳化添喎。打電報。呢個係一個醫療室啊。做手術。如果咧你受咗傷咧，佢就會喺呢度咧幫你做手術咯。下一集咧就會帶大家去 Lunenburg 睇下當地被列為聯合國世界遺產嘅舊城，參觀好出名嘅 Nova Scotia Folk Festival， 同埋帶大家睇下 Peckys Cove 嘅燈塔。下集見啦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 video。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等你隨時都可以收到最新嘅溫哥華地產資訊同埋最新嘅樓盤資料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